點解我突然間諗到呢樣嘢咧？因為我哋公司咧，我係個人，我又要特登講下嘅呢件事情先得。我哋公司每年至少要用5億去出糧，俾1000個人，嗰1000個係博士嚟嘅，啱博士畢業嘅，有各行各業嘅博士。你媽閪，你唔好講咩，你只係博士得嘅。哇，閪，你媽係博士。所以我哋部門咧有一個牛津嘅化學博士，牛津大學嘅化學博士。佢做乜嘢？屌你媽閪，啱60萬年啊！屌你。話做乜嘢？佢唔使做嘢，係做嘢培訓啫嘛。未来领袖的培训啫嘛，咪60萬年咯。咁我具体工作做咩？每日翻工早晨坐喺度打王者农药，老味系王者农药系我哋 team 嘅，系我哋部门嘅，你乜部 game 嚟嘅？我玩德州扑克咯，佢最喜中意玩德州嘅，我就玩文明五咯。系啊，我哋部门就系咁啊。跟住另外一个系南洋理工大学嘅文学博士。跟住好似仲要啊，好似佢自己话咩洗钱买咗工程学博士，我唔系知啊。反正就系南洋理工，南洋理工全球排前10名咁啊！屌你，我系劲啊！我想明咁点解要咁做啊？因为我哋嘅董事长定系我哋嘅主席小学毕业，跟住咧嗰时读到博士啲人咧，我系劲。你老母，你搵1000個人翻嚟，跟住咧，我哋集团嘅人士咧就閪过瘾嘅，成班妹妹仔咧每日做嘢就系打电话咧，俾啲博士，哎呀，你乜你过嚟啊？最少俾你40萬。如果咧你嘅学校排前嘅咧，就俾你60萬，即系根据学校嘅排名嚟俾钱嘅。嗯，所以话你妈好过你读书啊，你唔系啊？我冇明咁样做，个目的系做乜柒先？我请你翻嚟打机，俾60萬攞去打机。唔系啊，佢觉得喂呢啲人翻嚟谂下未来点用咯，谂下未来点用。即系你未谂到点用？我屌你老母！你一间地产公司揾咁多博士翻嚟做乜柒啊？你系都揾啲地质学博士翻嚟，谂下点转窿？点转窿啦？系嘛？揾啲你乜结构力学嘅博士翻嚟睇点翻水泥灰啊？系嘛？你老母你揾化学博士喺物业公司，工程学博士你老母喺物业公司做乜柒啊？你乜你揾个化学博士，你乜研究啲新材料出嚟，你乜悭啲水泥系嘛？你又靠賣水泥，俾萬達啊，俾保利，我可以理解啊。你咁樣一個博士唔夠，你一 team 人先去研究到，出嚟一個博士仲喺度打機。係我哋博士喺度打機，每日都無所事事咁。我見佢，跟住我經常見佢睇嗰啲你乜化學嗰啲，唔知乜喺網站啊。小心啲啊！你個炸彈出炸。屌你牛津博士好閪劲咯！再劲嘅人，有啲咁嘅环境都一定会变废人噶。你过咗3年之后，仲唔变废人啊？哦，咁佢又唔会挨3年，佢最多打1-2年机啫。依家可能谂紧未来，可能自己搞咗啲咩项目噶啦。佢即系你话喺本身嗰份工作以外，再搞其他嘢。系啊，咁閪得闲你妈，有时间俾人打机啊，已经。我哋经常翻工翻下翻下，你妈走去阳台打机。我哋嘅副总监话：做饭唔出礼煮啦，跟住中午食饭。佢话就揾人点餸咧，我咪礼煮先啊嘛。你有咩王者荣耀啊？系啊，跟住食完之后，我真系礼煮啊。好似睡觉好他妈困，
系啊，唔系我哋都有嘢做，我哋都有嘢做嘅。你有嘢做，咁博士有冇嘢做啊？系嘢做咩？咁啊，经常见到班七头人喺度，你妈喺睇你阿妈喺佢专业啲嘢。系啊，我睇得最閪多就见佢睇专业啲嘢咯。冇用喎、啊，佢哋觉得好閪爽嘅，因为佢哋两个人都系啱毕业，佢哋而家可能喺搵紧研究所。佢唔会中意去研究所，研究所出唔到咁高工资俾佢噶。哦，系、啊，屌你老母！佢唔会去噶，佢就算搵到都，我都话呢个人一定要变咗废人嘅。咁俾你拣啦，如果你系佢系嘛，你宁愿喺度收几万啦，一个月五万，定系去定去大学度收万零两万啦。所以咧，我同事就讲咗一句说话啊嘛，就话他妈的，要是中国博士都他妈来这个地方，乜中国就完蛋啦。所以其实呢个引领佢你啱先讲句说话，就话做啲乜咁閪多钱，我点解仲要去研究所啊？你要做大学导师，你要真系教书，你要准备你上课啲嘢材料啊啲。依度你老母喺打机喎，你老母五万蚊个月，我咁閪爽，我屌你！而且咧，而家咧，即系嗰个二女咧，又搵咗个清华博士做女婿系嘛？系搵咗清华博士做女婿，所以佢真系好閪迷信学历。跟住咧，一日到黑搵啲澳洲傻閪过嚟，去开啲咩战略讨论会。我嗰日同我女朋友讲话：，你老母，你既然都使閪咗钱啦，你就唔好搵啲澳洲嗰啲啦，你使得钱你就搵啲英国啊、美国嗰啲过嚟啦，做战略，边有人劲得过英国佬同埋美国佬噶？你讲系即系鬼佬系嘛？系啊，听啲閪屌閪口音，澳洲鬼嘅口音啦、啊。系啊，你真系使钱梗系搵美国佬同埋英国佬啦，真系好閪劲咁嘅柒头。嗱，我同你讲好明显嘅，因为做我哋呢个行业咧，系好讲 strategic thinking 啊嘛，即系战略性思维啦、策略性思维啦。嗰啲喺美国、英国留学翻嚟嗰啲人咧，同埋从澳洲留学翻嚟嗰啲人咧，系完全唔同的，真系好閪唔同嘅。就整个你嘅思维能力啊，即系战略思维能力系完全唔同。而且我嗰啲去英国留学同学，最唔系最劲嗰啲学校，嗰啲去澳洲留学系最劲嗰啲学校嘅，系嗰百间嚟嘅。而且大学都系唔错嘅大学过去嘅，但系真系明显系唔得嘅。其他都唔使讲啦，英国佬同美国佬最公认系劲嘅。咁佢搵翻澳洲佬过嚟，你乜你话佢系咪使钱咧喺度？所以我觉得呢间公司迟早会执笠。咁你头先又话要投钱咧，你嘅基金经理，你究竟投唔投钱啊？你基金经理话？我基金经理就唔投钱啦，跟投咧我就会跟嘅。即系咧，我哋公司有种玩法咧，就系啊，经理级以上咧，即系包括经理级咧，佢就会每年俾个 quota 俾你，你投更多钱，跟投我哋啲项目，咁收益率咧就好閪高嘅，至少70%以上嘅。即系你今年抌100万，第二年可以攞170万。系啊，屌我想投100万，冇100万俾我买，系啊，净系俾我买15万啫，屌老母啊！你乜你俾我买300万，我借钱都我都借俾你入家产。最尾同你讲翻正经嘅，就你啱先讲嘅地产公司呢样嘢咧，其实我而家去睇到个趋势咧，就其实佢戇鳩咗，佢揾咗咁多博士翻嚟咧，其实我估佢想搞到好似万达咁，搞到综合集团啦。因为万达其实佢而家已经唔系一间地产公司嚟噶，佢系咩？佢而家系一间物业管理公司嚟嘅啫嘛。唔系，佢仲有啲咩万达游乐园啊，仲有咩？系咩院线？佢系间综合，佢系综合公司，但系佢其实佢而家净系做经营嗰 part 噶啦嘛，佢唔做实体嗰 part 噶啦嘛。跟住仲有咩万达院线啊、文化产业呢啲嘢咯？唔系文化产业一定要做嘅，你唔做文化产业冇明星俾你屌。所以其实我觉得我哋公司都系啦，我哋公司其实依家都搞紧唔同嘅产业咯。你乜教育都喺度搞紧嘅，仲去喺咗美国上市添。咁究竟我都系唔好明咯，5亿请到博士翻嚟做柒啊？打机嘅，我哋你妈系。同人讲，你老母閪，我系冇读到博士啊，但博士都要帮我打工，咁啊点啊？我乜都冇，就系钱多，我每年就攞5亿。咁对公司有咩帮助？打机，对公司系王者荣耀嘅排名高啲啊！哎，我真系唔系知啊，你系咪？跟住你帮我同事又同我，我请咁多博士翻嚟做乜柒啊？因为我同你讲，其实我咁耐以嚟咧，我其实基本上系发现咗硕士咧，有一两年经验嘅硕士咧系最好抽。有一两年工作经验嘅咩啊？硕士系最系好抽，即系个行业经验超过三年嘅硕士系好系好抽，基本上系抽唔赢嘅。跟住其实本科生咧，即系响我哋呢种职能部门咧，真系冇咩着数嘅，系真系冇着数，好閪冇着数嘅。咁博士咧？博士要打机，博士王者荣耀好唔好抽啊？哦，嗰两个博士冇同佢打王者荣耀，嗰两个博士玩文明五嘅。打王者荣耀嗰啲都冇读到博士，冇读到硕，冇读到博士，但系普遍都读到硕士，系好閪过瘾嘅真系。所以其实一方面其实睇到中国企业就系话，即系哪怕好似我哋公司庞大至此嘅公司，其实你应该谂到第一反应就话、喂，其实应该你系已经你咁有钱，你已经其实应该系好精益化管理噶啦嘛，系咪先？唔会做啲咁戇鳩嘅事情噶啦嘛，因为呢种情况你喺鬼佬公司冇可能发生嘅。屌你啊！你老母，我而家同你讲，嗰5亿系同你集团嘅人嚟讲。你老母，你今年同我使唔出呢5亿，你班扑街就冇谂住我奖金，因为要请1000个博士翻嚟，一定要完成任务。好閪容易啊，閪一年啊，你攞50亿都同你使咗一段。系啊，
喂，揾博士有几难揾啫？啲博士你同佢讲话，你科研咗几多钱一个月啊？2万，我而家俾你5万，嚟唔嚟？唔系想去打机啊？你想去打王者荣耀啊？想去打文明咩？系嘛？你每日就开下会，听下集团精神嘅啫。阿姐，1000个博士，我屌佢老母臭閪，一年要完成咁嘅任务啊！你翻嚟话佢傻閪咗啊？你老母，我嗰同我女朋友讲，中国到底有几多企业顺利运行去到5亿噶？我真系唔知咯。你乜反正我知道，落实肯定唔得咯。哦，守护唔得。不过呢好难讲嘅，因为你计利润嗰刻咧，我同佢讲话或者偷税漏税咧，有好閪多钱唔知使咗去边。但系你5亿我好閪多，成亿澳纸，我屌你！我嗰成亿澳纸又俾1000人，1000个打王者荣耀。打文明嘅人，你妈你话佢系咪傻閪咗啊？即据你所知啦，纯利润过到1亿嘅澳纸嘅公司又喺澳洲多唔多？梗系唔多啦，1亿即系100个 million 啊嘛。系啊，冇人利润啦，做生意过到1亿嘅都唔多啦。即系1/10 billion 咯。王者荣耀都系真系。请人打，请人翻嚟打王者荣耀。你老母跟你话佢系咪傻閪咗？不过佢而家有做好多海外嘅事业嘅，但系我真系唔知道。但我已经睇得到就系话。其实好多地产公司其实佢依家系转型，我系攞住做地产揾嘅钱开始做其他嘢咯，开始打王者荣耀啊，开始打王者荣耀，大家真系好閪好笑啊！系啊，因为我冇同佢讲我依家做咩嘢，其实我依家做嘢同以前系完全唔同咗，我依家利用我原先嘅专业去打王者荣耀，我原先专业冇咩关系。打王者荣耀只不过我一部分嘅工作啫，一日8个钟你用嘅都系打，起码打2个钟啊，屌你！起码打2个钟啦，唔系咁我都有6个钟头，我起码我至少6-7个钟系做嘢嘅。不过7个钟入边有2个钟头，我哋系讨论紧啲女咯。我哋有一个狼友群，专业就系打分评分讲咸嘢。唔系咁我真系正正经经做嘢嗰4-5个钟咧，系做嗰啲，即系我哋咪要做嗰啲好多 research 嘅。嗯，因为我而家做 research， 我哋冇可能揾 research house 去做啊嘛。咁我哋部门咧就要设计啲制度出嚟去管理去控制下边啲人去完成我哋要嘅结果咯。嗯，你哋要嘅结果，即系你唔系要客观结果。唔系，我讲嘅结果就系话佢可以做到，即系我要嘅目的，佢达到我哋嘅目的咯。即系制度设计咯，而家讲紧就系、是，所以即系同佢讲下就话，其实一个国家真系好閪难管，就咁讲。我哋到时下次讲下。嗯，好啊。系真系好閪难管。诶、啊，你先打好你王者荣耀先。唔系，我打得好閪屎嘅。你冇陪佢哋玩啫嘛，我纯粹为咗社交，话俾你听。完全都唔想打，真系唔想打。我所以，我每次冇得血最閪多，就喺度上去做肉盾咯。系啊，每一次我上去同人做肉盾啫嘛，我冇閪嘢做嘅我。打经济、打怪、打英雄，我都唔打咁，就上就俾人哋英雄打，跟住人哋啲英雄打我嘅时候，佢哋咪打人哋啲英雄。跟住我发听唔顺啦，你帮我咪走佬咯。咁住一般就用咁嘅策略，攞我一个换佢哋2-3个英雄啊。咁你都好閪英雄啊你。系啊，我就做好閪英雄咯，就想俾人打嘅啫嘛我。因为其实我系唔中意打手机游戏嘅。屌你乜手机要沟女啊，吴家产！你有冇你打机用喺手嗰啲电影沟女啊？好閪彩，我一两部手机啫，方便翻。